嚟自嗰種所謂心靈嘅空虛咧，其實你有冇錢咧對佢嚟講冇乜所謂。喂大佬，你有時嗱講真你譬如話落去 Pizza Express 度食 pizza 咁樣啦，佢分杯招呼你噶嘛。所以中國人好多乞人憎，閪口閪面。因為你知道嗰啲撚樣就過嚟揾老細㗎啦，你叫啲鬼佬去奶攤。即係你同招呼佢過一次又真係，我所謂完全都去咗都係幫襯。即係有時講翻呢件事咧，點解要講呢件事咧？就係覺得即係就係咁啦，即係佢。你資源多啲。佢根本就係其實即係鬼佬嘅資源多啲咯。其實佢就係揾老公啊嘛。啱啊。咁但係如果你唔係佢嘅 target，佢咪唔租你。但係如果你講緊話，如果係嚟自嗰種即係嚟自嗰種空虛感或者嗰種蒼白感嘅話咧，我諗個魔咧，我明你講乜嘢。就唔係用，即係佢哋就唔係咁 looking for，即係其實只要你係傾到下偈啊，靚仔啊咁咪得。因為你好時上網嗰陣時咧，你如果中意睇下你啲留言版咧，講話嗰啲徵友網頁咧，即係當然好多都係假㗎啦。咁然後通常都係講話，哇結咗婚咁多年，呢個老公啊都幾好嘅，即係生活冇乜特別咁咯。細路都冇生啊，或者有點大咗啊咁樣，去咗加拿大全部都咁然後就冇話揾人出嚟開下餐咁樣咯。即係冇乜原因嘅咋，即係你有錢冇錢其實都得㗎。但係我識唔到呢啲嘅點解？即係我哋唔勤力咯。哇！要好勤力㗎。我諗係啦，因為咧其實咧嗰啲人都係做咗全方位嘅。哇！咁撚樣㗎？有呢個 YM 啦，Yahoo Messenger 啦。哇！邊得閒大佬？你裏邊可能咧釣魚釣6-7個鐘啊，7-8。哇！屌你玩下音樂冇咁嬲啊！跟住然後咧一係咧就係 MSN 啊、ICQ 啊，有時候我見啲 friend 仲好笑，上去 Facebook 佢識人哋啲朋友啊，咁撚戇鳩啊！跟住然後咧，你突然間發現，咦？我 friend 俾佢 check 咗，咁樣神奇！屌，好老實講啊，靚女邊得閒上網㗎？我識嗰啲靚女。又唔完全係，即係啲靚女都喺網上面都有啲工作嘅。哇！屌！不過但係我想講呢個 point 咧，就係其實咧，如果有啲人咧天生咧係唔砌嘢，佢唔安樂嘅。我係啊！即係無論係我係啊，唔砌嘢唔安樂。我都係，但係就係所以咧，佢咁啊唔同喎。你諗下，佢以呢個砌嘢為目標，於是咧，佢就經營呢份工。咁啊佢當工嚟打嘅。你諗下，佢冇嘅時候就叫雞，有嘅時候玩拉啦。不過而家香港好多呢咁嘅人喎，啲僆仔。即係你唔玩拉嘅時候就搞笑到上 online game 點解答 online game？ 因為就係 game 裏邊武器閪屌，聽過佢講過啦。俾件武器你，俾閪我屌樣嘢咁樣，乜嘢都有。即係咧，如果你係當係一個事業嘅話，佢又係你一門生意嘅話咧，佢亦都構成你成功咁嘅話咧，你日不惜多過20個鐘去處理呢件事。咁啊係。咁你直到有條女上吊，砌完之後，跟住然後寫下報告上網。跟住然後喺香港玩完之後，然後翻大陸玩。我俾條女，我諗都唔使我俾錢。跟住然後咁佢哋又唔係唔俾錢嘅喎，佢哋又有時要俾錢去玩下嘅喎。咁然後將啲良家啊溝下，邪牌又溝下咁樣，我付出唔到呢咁嘅代價。哇！即係咧呢種咧，即係我覺得咧，我即係講閪屌咧，仲有呢種叫職業性閪屌。哇！呢個先恐鳩過啊，真係。係好多，你講下係好多呢啲人，即係嗱。不過我做嗰間，即係嗱，你知醫院啊女多男少啊，我見有啲男同事都係咁樣喎，即係瘋狂嗱我呢個人好得意㗎，我係一個。鬼成日請病假啲。唔係，我係一個，即係你識我咁耐，我係一個好孤獨嘅人嚟㗎嘛。即係你知㗎。係冇乜朋友。冇朋友㗎，咁做任何嘢都中意自己一個人㗎。咁我見到啲同事唔係喎，食早餐要同女一齊食，要同姑娘一齊食。食飯要同姑娘一齊食，放工要同姑娘一齊放，當然唔係佢老婆啦即係有咩活動啊，譬如打波啊，去露營要揾埋啲姑娘一齊去，即係有啲咁嘅人喎，全職24小時做啲咁嘅嘢喎，真係。其實你估咧啲女仔咧，唔係有嘅，啲女仔會知道你想做啲咩。係啊，其實啲女仔暗地裏都知道你想佢話閪屌下㗎啦。啱啊，即係你冇，即係等於我同你一樣啫嘛，我哋基於係一種友誼。男女嘅友誼係好得意嘅，男女嘅友誼係你需要好長時間先可以由呢個即係愛情轉變為冇性慾嘅友誼。嗱，克拉夫斯特艾芬有出場啦，今集克拉夫斯特艾芬講過，愛情暗指性嘅存在，友誼係冇㗎。男女之間開頭我哋一認識就會有一種暗指是性嘅存在，呢個係有我哋人類以來已經有㗎啦。呢個嘅講啦係我又即係其實咧身邊有幾個女性朋友啦，唔可以話完全即係冇理由冇女性朋友啊嘛。
個特點咧就係我對佢唔產生性興趣。係一定係㗎。咁咧即係譬如話好似貓姐咁樣啦，不過冇聽我哋節目冇所謂啦。係。我真係完全對佢冇性幻想。我以前有，而家冇。我而家都冇，因為咧個感覺覺得即係覺得佢個人係有少少水腫啊。佢唔係水腫，佢個人我覺得佢有啲問題，性格問題，佢個人咪有水腫。因為咧，貓姐都幾靚嘅，我覺得。以前諗翻起即係自己識嘅朋友咧，一係就年紀太大，即係譬如話我20歲嘅時候佢30歲，我而家30歲佢都40歲啦已經。即係冇啊冇。我喺我嘅例子裏邊有順哥，我有幾個女性朋友同我好傾得埋嘅。琴小姐。琴小姐唔算傾得埋，邊個算傾得埋咧？真係有事你幫佢解決嘅時候咧，艾曼柳。艾曼柳係一個open source killer 嚟㗎，真係㗎。即係佢去佢撈邊飯嘅咧？秘書。好似上次講係美國總商會老細嘅秘書。哇！你講到咁出咁好大鑊㗎喎！大鑊。咁上次而家可能唔係啦。咁佢係一個好好嘅秘書人才嚟嘅。咁佢有一樣嘢見，你同佢傾偈，哇！佢嗰種嘅玲瓏度啊，可以令到你處理一個問題係好出色嘅，即係佢睇嘢嘅角度好宏闊嘅。咁我所以好中意同佢傾偈。第二個就傾普通嘻嘻哈哈嘅嘢，咪大提琴，一係就阿妹。咁呢幾個人都同我好老友㗎。咁佢幾時 M 到我又知，佢幾時停經我又知，佢同男朋友點砌我又知。但係我哋大家男朋友點砌嘅咧？咩啊？唔係屌，講人哋啊！屌你講到咁樣，叫乜嘢講人哋？佢點講？即係點解我哋可以咁深入？開頭我哋有性嘅暗示喺裏邊，但係到識得耐咗冇呢個嘅發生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嚟個純友誼，真係好平實就我哋個友情個根基。咁所以我同呢幾個人好好傾㗎都。咁艾曼柳又結咗婚未咧？艾曼柳未結婚㗎。你有冇同佢表過氣咧？唔想。做唔到呢啲嘢大佬，屌佢成日叫我同阿牛醫生去嘅大佬，做唔到啊！即係雙周過江西。唔係啊！佢有一日佢間屋好靚嘅，咁咧佢。我有錢人嚟嘅。佢有間村屋嘅，間村屋咧佢就阿爸起嘅，咁咧頂嗰層就俾咗佢嘅。佢咪就係其實咩雙刀咩沐浴露啊？佢頂嗰層咧，佢全個天花板咧有2/3係強化玻璃嚟嘅，即係你一望就望穿㗎。但係人哋又望唔到佢，因為嗰間村屋最高嘅，咁你可以望到滿天星星，好靚啊！咁張床就喺嗰個天井下邊咯。咁側邊就有啲布簾圍住，直頭好似拍戲嗰啲環境咁，好靚㗎佢間屋。喺邊度住啊？喺屯門啊嘛。係咩？係啊，好靚，我上過去啦。佢嗰日同我講：你沖個涼坐一陣，哇！我屌你啦，梗係唔沖啦呢啲環境。你嗰陣沖個涼，仲有一成沖兩條涼。你沖涼嘅時候已經爆門入嚟啦，大佬。唔係你話俾佢聽，我中意臭臭地嘛。唔係啊，你聽我啊，大佬，聽我唔好，翻屋企阿媽啦，阿媽叫我唔好落身環境沖涼，好撚多人做，好撚多人屌屎忽啊，屌你，你機好撳撚住，攞起個兩塊啊，屌你，得啦，明啊。唉，講到呢度啊。好啦，大家係咁先，拜拜。